次次去買親呢個燒味咧，之後都好似撞車，係等好耐巴士嘅。上次又係未去到九龍灣已經飛站啦，多人到。之後嗰啲嘢慘。我都有諗喺荔枝角買啲乜嘢翻嚟，但係真係冇嘢買嗰度。要行翻入去過啲先至買到啲嘢。好正嘅平日唔行住。係咁咁好，啲人朝早翻成晏晝喎。今日好多人包。放假啦嘛，啲人係。好多小朋友。幾好笑咧，好多男人嚟食喎，2個4個男人，真係好中意孖個自己佢哋。男老狗咁，咁奇怪。